莫雷拉唔知翻咗嚟香港未呢？不過翻咗嚟嘅話呢，佢自然會蒲頭噶啦。打比大賽始終好緊要啊嘛，係咪？最近呢，佢又接受咗訪問，講咗都唔少嘢噶噃。自從佢離開香港以嚟啊，直至到佢繼續喺第二度拆旗，啲人就猛咁話佢渣渣低。但係其實佢話呢，當其時佢係無論佢嘅精神狀態或者係健康，都唔容許佢唔離開香港嘅。有啲人係打死都唔信㗎啦。大家記唔記得有一次呢，佢明明要出賽，但係臨入閘就話心口痛，到頭來所有坐騎都要換人嘅。後尾呢，醫生 check 到佢心律不正，嗰啲衰人就話佢心術不正喎。其實點樣話人嘅，自己咪係邊樣咯？自己心術不正，咪話人心術不正咯。如果喺個網度查過資料呢，就會知道髖關節受傷係有可能引起心律不正嘅，而且好多運動員因為緊張都會有呢個問題嘅。如果覺得莫雷拉係講大話嘅話呢，嗰啲人係顯示自己冇常識啫。至於有啲人覺得莫雷拉而家已經唔中意香港呢，佢就話冇咁嘅事。佢話上次翻嚟拆旗比佢想象中愉快喎。佢仲話今次嘅打比賽日呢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喺不同嘅賽事拆旗，佢得到好多練馬師嘅支持啊。至於包裝福星嘅機會，佢話唔知㗎，冇嘢係冇可能喎。佢話上次隻馬雖然係輸咗，但係發揮得非常之唔錯，值得一張打比入場券。有啲人就話莫雷拉離開咗香港之後呢，就要四圍漂泊。其實邊度係啊？佢只不過係去不同嘅地方跑大賽啫嘛。佢話而家呢，佢需要多啲時間留喺巴西。本來佢約咗遲啲去日本客串呢，係可以客串2個月嘅，但係佢選擇只客串1個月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想早啲返鄉下睇仔咯。佢依家最細嗰個仔呢，係15個月大，1歲多啲咋。好多好忙嘅爸爸呢，回頭望嘅時候都會非常之後悔錯過咗啲細路仔嘅成長期嘅。而家佢多咗個細仔，咁想多啲留喺屋企，亦都唔出奇啊。有啲人就話佢喺巴西呢係跑衛生馬。其實呢，佢就話喺巴西呢揾得錢係好少嘅啫。佢雖然呢就唔喺巴西嘅騎師榜度領先，不過佢唔介意喺巴西拆旗。佢除咗可以陪住家人之外佢仲有100%嘅權利去選擇坐騎喎。哇！果然係有特殊地位啊！仲有大家留意下呢個錄音嗰張配圖，佢係咪有隻馬仔喺隔離啊？呢張相呢，就喺澳洲影嘅。佢嗰次喺澳洲拆旗完之後，入到練馬師嘅馬房，見到隻馬仔，跟住好開心，同隻馬仔影相。一個真係中意馬嘅騎師，有愛心嘅騎師，值得更好嘅成就㗎。同嗰啲一味曉用車輪邊嘅又點同呢？